大家好，我係尹賢。咁今日咧，我喺呢個平台上咧，講法術啊，或者係易學方面嘅嘢咧，我首先係要想同大家探討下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哋學法嘅一啲目的係乜嘢？好多人咧都知道我咧學咗好多法，咁我估計我都應該係全世界學法最多嘅一個人。亦都好多人嚟問我，可唔可以跟我學法啦？係嘛？甚至好多一啲古靈精怪嘅問題嘅，例如學咁多法啊，會唔會有衝突啦？或者你每日學咁多法，你點分配啲時間嚟去修練呢？係嘛？咁當然亦都包括好多一啲法術上嘅問題啊，都好尖鋭。咁亦都我估計呢啲法術問題咧，估計都係我哋學法嘅人咧都會考慮。雖然咧問題好多，咁但係事實上咧，我哋首先喺學法之前要問問自己嘅目的咯。其實每個人學法嘅目的一定有好多樣嘢，即係咩諗法都有。但係呢種諗法合唔合乎呢個學法嘅目的？因為如果你個學法嘅目的係唔純正唔好嘅話，咁其實我可以講俾你聽啦。呢啲都係嘥時間嘅啫。因為點講呢？首先可能會有啲人講，我學法可以揾錢喎，我成日喺度笑喎，即係點解會諗到呢個問題？錢其實呢個係一個大眾問題，乜嘢唔可以揾錢呢？係咪先？點解係要學法去揾錢？學法係咪真係可以揾錢咧？我成日咁樣講咯。我唔否認有啲偷呃拐騙嘅人揾到一啲錢，但係我覺得呢樣嘢，無論係一個偷呃拐騙嘅人，或者係唔偷呃拐騙都好，事實係揾到錢。如果喺我哋嘅命理嚟講，都應該知道呢個都係個命啫，係咪先？同佢係咪偷呃拐騙，同係冇去偷呃拐騙，其實根源都係喺個命。因為佢個命，如果係揾到錢嘅，佢唔偷呃拐騙都係揾到錢，偷呃拐騙都係揾到咁多錢。咁所以就話，咁點解要學法去揾錢咧？係咪咁話先？如果你話我學法，我成為一種技能，或者係個生活技能，呢種技能亦都可以咁講到一種工作。佢比一般嘅行業要揾到多一啲錢，我覺得都好正常。咁所以就話，其實咁講，我哋唔應該講話我哋學法可以揾到錢。可以咁講，學法去揾錢，我覺得如果真正嚟計算，佢唔算一個好好嘅行業，按錢嚟講。因為大家都好多人知道，葉老師亦都係商業嘅，我亦都同好多個老細去講解點樣做生意、點揾錢。但係事實上，我覺得學法佢係唔會揾到好多錢嘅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你本身離錢太遠，係咪先？因為我哋咁講，最快揾錢嘅方法就係將商品賣出去，係嘛？咁但係問題，你個商品例如你學法，呢個商品就係你學習嘅法啦。咁但係問題，個法要有時間先得嘅喎，你唔好講俾我聽，今日我揾法本，聽日就攞出去賣，或者係你學咗個法，聽日我話去傳教，其實呢啲都係揾唔到錢。因為點講？第一，其實人與人之間最緊要係信任。咁你咁快就出嚟，你對呢個人唔了解，邊個願意去付款俾你咧？係咪先？咁當然啦，我覺得就無論喺大陸、香港、馬來西亞好啲啦，相對。咁其實講真啦，特別係香港啦，我覺得就係一個好商業嘅社會，太多人都係快餐文化，咁樣就會好快出嚟傳教啊，揾食。但係我覺得呢啲都唔叫揾錢，因為真正揾錢嘅人唔會，你睇幾個係揾錢可以發達嘅，係咪先？揾兩餐冇問題，但係你話揾錢算啦。如果大家想揾錢嘅，我覺得聽我正話嗰句話，想揾錢就係做一啲離錢好近嘅嘢，呢個係揾錢最快嘅方式，冇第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話，如果你話想真正去學法去揾錢，我覺得咧就係比較難。但係你話學法成為一種工作行業，去揾錢比一般嘅行業要多，我呢個我要承認。因為佢個成本嚟講，我覺得只要你花啲學習嘅費用，或者係花啲時間去學習啊，或者加埋一個宣傳，咁我覺得比一啲一般嘅行業啦要容易揾錢。
我呢度只係講明一樣嘢，如果你抱着一個學法就去揾錢，我覺得呢樣嘢個思維係比較差啲。因為第二樣嘢就係咁講啦，學法本身就係一種助人助己嘅一種事情，咁既幫到自己，亦都幫到人哋，係嘛？其實任何嘢最緊要係一種價值嘅問題。咁如果你有價值嘅話，咁一定係多人信你，亦都願意付費俾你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覺得而家嘅人都好正啊，而且講真，競爭咁大，咁多人去傳法，係咪先？你又點可以喺呢個行業揾到錢？係咪先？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真係想用話學法揾到錢，我覺得呢種心態可以打消啦。呢個年代已經唔適用咁樣，我覺得就話如果你嘅學法嘅目的淨係揾錢，我覺得呢個基本上實現唔到。你越學落去，你冇心機，所以我覺得學法目的好明確，咁樣你就會學到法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學唔到法，就點樣去達成呢種目標？所以就係呢個學法嘅目的係好重要。至於其實咁樣講呢個學法個目的係乜嘢？我估計問十個可能有唔同。但係其實有冇標準答案呢？我覺得我可以分析下。咁第一啊，幫到自己先啦。例如解決得到自己嘅有啲問題，例如我嘅生活當中啦，遇上一啲唔好嘅嘢，咁我如果用法係可以解決得到嘅，當然一個比較好。第二樣就話可以幫到人哋啦。如果有人有啲問題需要你處理啊，咁樣亦都可以用啲法可以幫佢解決醫病啦，或者係中邪啊，或者提升一啲靈感啊，咁亦都係一種我哋學法嘅一啲目的之一啦。咁樣第三，我覺得一樣嘢啦，只係咁講，亦都講到錢啦，就話你想學法揾到錢得點樣呢？第一，你有資源，因為記住啦，學法係一種資源嚟嘅，其實唔係話你懂一兩種法呢叫資源，係嘛？有人以上過百種法都唔敢講話資源，咁你學一兩種法就話叫資源，咁你點同我爭？所以我覺得其實要學法係一個不斷學習嘅過程，其實係一個累積嘅過程，即係等於我哋比如話學法術又好，學術易學又好，即係等於你冇學，你睇過300本、3萬本啊，係咪先？呢啲書點講叫知識咧？係咪先？咁其實真係好多二書都係資源嚟，因為係知識嚟，咁所以就話咧，我覺得成日學習累積資源個好重要嘅。咁第四亦都可以咁講，當你真正學到法之後，能夠利用法去累積你嘅人脈資源，咁亦都係好重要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學法嘅一個目的都得嘅。因為點解咧？當你真正能夠有本事，或者係真係特殊嘅啲技能，咁人哋需要你呢種技能，呢個亦都可以用到錢嘅。咁所以我講嘅呢4點咧，其實講真都係一個比較好嘅學法嘅目的咯。至於你話學法點害人啊，點搞人呢啲就啲意義都冇啦。其實我覺得你個目的錯咗，你永遠都學唔到法，你都學唔到啲搞人。所以就係咧，嗰啲通常話攞法嘅搞人嗰啲都係啲騙子啦、呃人嘅嘢，我哋就唔好信啦。所以我覺得學法首先要明白自己一種目的啦。當你完成一種目的之後，我覺得你就可以真正進入一個學法嘅過程。我覺得你學法先至學有所成。關注引言，一個對玄學有深刻理解嘅老師。